唔該，係。嗱，三位就望喺呢邊啦。好瘦嚟嘅，呢度師傅，點樣呢度？我就唔嘅。好啊，唔該晒，睇睇犀利。係咪先？即係你可以唱晒咁長嘅小學堂真係我哋。我都係學校下嘅。你講你自然有空口，因為我都幾中意，你中意啊嘛？我都幾中意嘅。係。你知都好難揀歌嘅，你聲線比較難。我覺得唱得好，把聲咁靚嘅，真係好簡單。而家我哋呢台戲嗰啲都係而家時下比較係最 top 嘅，最 top 嘅本身係嚟得，同埋比較年輕嘅，因為我中意俾機會年輕，即係你要傳承，你始終都要有啲人去接力。阿龍哥就係一個大哥啦，佢直接其大嘅中堅分子係咪？真係好偉大，好講為咩大啊？都要有多啲人支持。咁希望可以即係希望可以延續落去咯。